有乜好傾啊？佢老豆講佢都唔傾啦。呢啲人都根本唔需要同佢傾。嗱，起碼我會幫青年人爭取呢個免首期貸款，幫佢哋上樓。你咧？我同佢都唔同一個範疇，我諗根本都唔需要睬佢。喂，你咁樣做人唔得喎！你有冇搞錯？你嗰日同你講兜口兜面講埋點樣做？5萬蚊一個月，你自己講，你自己話你嘅定期8月開嘅，有200萬喺嗰度，200萬點解俾唔到咧？又唔係一次過要你俾嘅，呢個每個月。冇辦法㗎啦，有時啲後生仔，我驚佢哋諗唔開嘅。我唔係嗰日認張單，我使乜你嗰日唔俾你走坐低認咗條數去啫 ？Make sure 你係認咗條數，點樣俾錢法？老豆真係好啊！唔係我嗰次都同佢講，啱啱發生件事個 WhatsApp 嗰時候，我都講啊，我話仔，我係你老豆，我2個仔，其他嘢冇講。多嘢我話搬移本度係要搬錢。我上次星期日同你講，我一早好老實同你講，我嚟緊要做啲咩，我孭咗48萬債，每個月要幾多錢？我搬咗去之後可以 cut 幾多錢？我俾我張機即刻還之後可以 cut 幾多錢？喂，你一嘢同我講所有嘢。喺民生方面，教育同房屋係我最迫切性嘅關注。教育方面要即刻取消 TSA。至於房屋，我爭取全面向青年人免息首期貸款，協助我哋上樓。身為家長嘅我，唔想係而家嘅仔出嚟有事先出嚟做嘢，咁所以唔啱嘅官員即刻落台。聽我講先，你快啲揾份嘢做啦！我支持唔到我老嘅。快啲揾份，你唔該你哋成日啦，攞翻條現實去睇下啦。我係乜嘢？我冇學歷，連高中畢業學歷都冇。我幾多歲？45歲，出去做 sales 都唔使，因為冇。你兩公婆都唔做嘢，點養你咧？兩公婆唔做嘢，你成日你成日講呢啲嘢。有個屋契就係我手，我掟緊咗俾銀行，你吹啊！我仲有好多嘢玩。點講得㗎？呢啲説話係咪人嚟㗎？咁又唔可以咁講喎，就係因為我唔中意被標籤化。你個街你係咪人啊？佢話驚我忍受唔住，即係接受唔到。我好憎人哋講歪理嘅，如果打橫嚟講，我都會好。我搞好晒所有事，同佢講，係咪？佢哋2個1毫子都冇俾過。3代都係香港啊！我唔支持香港人。你係乜嘢啊？你自立都未得啊！學人講獨立。總之係話自己都喺個腳嗰個揮個銀行預結單度攞刀翻嚟，我睇過自己的腳軟。我講唔出，都係講唔出。佢講唔掂我咧，就揾個老婆講唔掂咧，就話佢係死兩喺度解兩年演員咪係咯，又揾呢就話個老母做手棍咯，硬唔得係嚟，軟唔得係嚟嘅，1上2上3上吊嗰啲。咁又唔可以咁講喎，尤其是而家你好可以上 YouTube 啊，或者你有啲好關心社會、關心嘅議題，你可以上去睇下究竟而家發生緊乜嘢事。你6歲仲關我咩事啊？咁我覺得我一個小市民，我係咁樣去跟進一件事啦，好令人振奮，會走出嚟、企出嚟做嘅嘢，就係因為我唔中意被標籤化。雖然你哋生日出嚟，但係你係背叛黨，所以我唔會原諒你。我係你爸爸嚟嘅，你都係啊！